該 make sure 你係揀啱 checklist， 得唔得？得唔得？係啊，你哋唔好真係你哋輕舉妄動之前咧，你哋唔好揀去寫嗰篇文啊，係啊，因為真係會揀錯啊！頭先已經係啊揀錯咗啦，坦白講係啊，即係未揀錯嘅有一個，準備揀錯啦咁樣嚇。咁所以咧，再講多次嗱，我咧就recommend 你哋一係就做 RCT， 即係嗰篇文啊，你一係就做 RCT， 一係咧就做 cohort study， 一係咧就做 cross-sectional study， 係啦，你三揀一，係啦，你唔好揀其他嚟做啊，因為真係唔識做㗎你哋，係啊，然後你 compare with， 即係你份文章咧，你批評評論完篇文章之後咧，你咪要揾一篇 systematic review 去做 comparison， 即係做個比較嘅，係嘛？咁你先至用我篇嚟做 systematic review， 係啦。你咧如果一開始嗰篇文咧就揀咗一篇 systematic review 嘅話咧，你要再揾多一篇 systematic review 去同佢做比較咧，就好困難嘅，明唔明啊？所以咧。我嘅 recommendation 咧，頭先真係嘅，頭先咧係啦，好彩未開始做得好多啦。另一個就真係直頭好彩做之前問一問我，如果唔係咧，都真係會喊嘅，好唔好啊？都真係會喊嘅，因為真係重新要寫過嘅，好唔 OK 嚇？咁所以咧嗱，再講多次啦 ，make sure 你揾啱間尺得唔得？你揾啱用嘅嗰個工具。OK， 你哋有冇呢條 link？ 有，自己揾到。有係嘛？嗱，記住揾啱條 link， 係啦。好，等陣，睇下先啊。嗱，阿 Sir 唔好話阿 Sir 教你哋嘅，但係咧，你哋份功課咧，你哋覺得人哋寫得好唔好咧？難唔難啊？少少啦，係嘛？難唔難啊？嗱，其實咧，頭先咁啱有人攞出嚟問我咧，我就順便講埋俾你哋聽啦。你哋可以咧認低呢一個 database 佢。DMC 認低呢個 database 佢，點解咧？嗱，假設頭先咧，嗱我叫佢唔好做嘅，係啦，我叫佢唔好用呢篇文做嘅，因為太難啦，佢用我篇文，係啦。但係咧，假設例如，點解我會叫你用 DMC 咧？因為咧，佢係一個好神奇嘅東西嘅，佢有一個位咧，睇下先啊，有啦，好。知唔知呢幾隻咩字？有冇人知道呢幾隻咩字 ？Peer review report 即係咩㗎？即係可以睇下究竟嗰個係做邊一個誒？咩啊？讀後報告冇錯啦，其實係啲專業人士睇完佢份稿之後咧，覺得佢寫成點嘅感想嚟嘅。嗱，你撳入去咧就會有神奇嘅事情發生㗎啦。佢哋咧，你睇下，好啦 ，review report， 嗱，跟住佢會寫啊，點樣啊？知唔知呢啲咩嚟㗎？嗰啲感想。佢啲感想嚟㗎。嗰啲感想。佢啲感想嚟㗎。啊！佢啲感想嚟㗎。我同佢感受一樣。咩啊？我同佢感受一樣。唔係一樣，係點啊？好相似，係咪啊？上堂教過你㗎嘛？係咪？上堂咪教過你咯，可能啲感受嗱，即係咁。
你哋班友唔好全部同我用晒 BMC 啊！我唔會嘅，我都仲有少少自知之即係明。心諗，哇！點解今年收翻嚟啲功課篇文都喺呢度揾到嘅咁樣？咁我真係揾喺度啦！嗱，我唔知，我咩都唔知，我咩都唔知。但係咧，嗱，我唔係想教你哋抄佢，不過咧，你可以攞個感覺，人哋到底喺批評人哋嘅文章嘅時候，可以點樣寫？你可以喺入邊咧吸取一啲 idea，明唔明啊？因為你哋唔識寫啊，係因為第一你睇得本身唔夠多，你根本就唔知道究竟其實篇文係屬於咩嘢。第二就係你又可能唔太知道究竟嗰啲嘢你寫得準唔準喎，係嘛？咁所以咧，嗱，好啦。讀下呢段，呢段係咩嚟㗎？阿 Sir 可唔可以放大少少？可唔可以放大少少？夠啦。Recommendation and collaboration. It is written that say of people should 讚佢乜嘢啊？嗱，randomization 似邊個字 ？random 咯，即係咩文啊？呢篇大機會係 RCT 咯，係嘛？好啦，佢讚緊佢乜嘢啊？喺 randomization， 我哋講 randomization 即係咩啊？即係我哋咧一啲人就點啊？食藥，一啲人就食真藥，另一啲人點樣啊？點啊？阿 Sir 都好想放學啊，Game 5大佬，你哋可唔可以真係我冇得睇，你都冇得睇啊！我真係咁樣搞落去，真係你班友真係點啊，師兄？阿 Sir 戰歌啦，睇點啊？你哋想點？講俾我聽嚇！我都冇諗過，早知我今年唔教禮拜5啦，真係，唉，真係。應該將啲意外破。真係慘啊！真係大鑊。其實我有諗過㗎，同你哋講褪遲一堂好唔好咧？但係因為唔得，喺度講定俾大家聽先。11月28號咧本身有堂嘅，係啦，11月28號禮拜5嚟嘅。咁但係嗰一日咧，因為阿 Sir 要返大陸，係啦，咁啊唔係呢個嘅交流團，咁我就要跟阿 Jasper 同 Miss Eva 去交流團。咁所以就即係嗰一日咧會順延1個禮拜嘅，係啦。咁所以我哋本身咧應該係喺12月2號完嘅，但係就會遲咗1個禮拜，即係加7，即係7加2，即係12月9號咯。O 唔 OK 啊？冇所謂。我知啊，對於你哋嚟講冇所謂，我明啦，我明啦，要都 care，我明啦。所以記住啦，我會再提嘅，我會提多幾次嘅。11月28號唔好翻嚟，好嘛？特別係同我嗰啲咧，即係人冇到但禮有到嗰啲講定咯，知唔知啊？知唔知我講邊啲啊？係啊，即係人冇到禮有到嗰啲啊。不過而家唔使拍卡㗎啦。唉，唔使啦。係咯，你都係簽個名啫嘛。你都係簽個。呢啲嘢唔可以咁樣講出嚟俾我聽啊嘛，真係。嗱好啦，嗱翻嚟呢度先，我想教，即係真嘅，即係點解我想教你哋睇下 BMC 嘅文咧係有理由嘅，因為佢咧除咗 BMC 之外咧，仲有幾個open access， 即係公開嘅文獻嘅一啲地方咧，佢哋都係有類似嘅資料嘅，就係佢哋會咧公開透明地將嗰篇文究竟俾同行嘅人睇，咁嗰啲人會俾 feedback 㗎嘛，係咪？佢會俾嗰個感受㗎嘛，睇完，咁佢會將呢一個過程咧擺上網嘅，唔係篇文章或者唔係唔係度都有㗎呢一樣嘢。咁但係咧嗱，好啦，翻去呢度頭先講得啱嘅，呢一篇文咧係講一啲關於 randomization， 即係講一啲咧 RCT 嘅文章嚟嘅。
咁然後 randomization 即係解咩啊？即係解有啲人，我哋講 RCT 其實就係點啊？有啲人食藥就食真藥，另一啲人就食咩啊？維他命 C。咁點樣決定嗰啲人？即係例如你有20個人，點樣決定究竟佢嗰個人係食真定係食假啊？知唔知啊 ？random 點解？隨機咁即係點啊？即係抽籤咯，係咪？即係是但，即係可能總之咧，我求其抽咗幾個 number，例如係我一抽出嚟，1、6同埋7嘅，係嘛？咁啊咁啱抽中呢啲 number 啦，咁樣嚇。咁然後咧，總之排第1、排第6同埋排第7嘅嗰幾個人咧，就係食真嘅藥。咁剩低嗰啲就點啊？食維他命 C，O 唔 OK？咁呢個就係叫做 randomization， 即係隨機，O 唔 OK 啊？好啦，咁我想問下啦，喂，聽住呢一段寫乜嘢？佢講緊嗰個隨機嘅過程點樣啊？呢個同行點樣啊？It is good that you stay. The participants will be notified of allocation after the baseline assessment。佢讚緊佢咩啊？知唔知啊？唔知唔緊要嘅，我都有句交俾 ChatGPT 答咯，係嘛？但我想話俾你聽嘅就係咧，原來呢個世界有樣嘢叫 peer review report 嘅。其實佢呢度係讚緊佢咧，佢喺篇文章入邊有講到俾啲即係搞呢個研究嘅人咧，有講到俾啲參加嘅人聽，佢究竟係屬於食真藥定係食維他命 C？ 佢有講到呢一樣嘢。好啦，但係點啊 ？However，you have baseline assessment before randomization, so you should be explicit about this in the test as well。咁即係點啊 ？explicit 即係點啊？知唔知呢個字啊 ？explicit 即係要好仔細、好斟酌呢個位去講 in your text 啊嘛，即係喺你嘅文字之間，你應該字裏行間有 bring up 到，即係有提及到，好 specific 咁樣提及到呢一樣嘢，好嘛？嗱，你唔使抄佢呢段嘢㗎，但係你好自然，如果你睇到就會知點樣啦。原來呢個部分你點樣啊？你做你份功課嘅時候，大約估到可能你喺 randomization 嗰 part， 你喺個 method， 你哋最驚嘅嗰個啲位可以點啊？有個參考咯。可以有個參考咯，係嘛？你睇下人哋點寫。嗱，記住，我教你哋。嗱，你見唔見到呢度有個 timeline 㗎？見唔見到啊？呢度有個 timeline 㗎嘛，係嘛？好啦，嗱 ，original submit 解乜嘢？就即係一開始個 draft 交上去嘅時候，就叫 original 啦，係嘛？好啦，即係話 original 嘅 draft 俾幾多個人睇過啊？呢篇文俾幾多個同行睇過啊？一個名，兩個名，唔係，嗱 review 即係咩啊？睇過。review 咪即係睇咗咯，閱咁解。即係近時小學咧，你交功課，跟住老師俾個閱咁樣，係唔係甲乙丙丁嗰個閱喎？係閱讀個閱喎，嚇，即係睇咗。好啦，跟住咧，然後點啊 ？over respond 即係咩意思啊 ？over 解咩？作者 respond 解乜嘢？回應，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咧，篇文喺1月期間交咗出去，然後喺2月嘅時間點啊？有睇過。有2條友睇過，然後睇完之後點啊？再跟住5月。有讚有彈啦，係咪啊？咁然後跟住喺5月嘅時候點啊？有個人係唔係 offer 解咩啊？個作者咯。作者點啊？你估下？
嗱，你寫篇文出嚟，然後咧俾兩條友睇，兩條友話狗屁不通咁樣，咁你會想點啊？駁翻佢咯。梗係駁翻去啦，係嘛？咁所以 offer response 解咩啊 ？offer 解咩先？作者作者 response 解咩啊？頂翻嗰兩條友。冇錯，自辯下係嘛？咁可能的而且確係嘅，人哋話你寫得狗屁不通咁樣，咁可能真係有啲位你係寫得唔好嘅，呢個事實嚟嘅。但係可能有啲位你覺得自己寫得好，你就自然想點啊？幫自己澄清下咯，係咪啊？咁所以其實咧，你哋除咗睇人點樣寫對篇文嘅意見之外咧，你仲可以睇下究竟嗰個作者係點樣做翻個辯駁嘅？點解要做呢啲辯駁？又或者點解值得睇呢啲辯駁？點解？點解值得睇作者自己嘅辯駁？有冇人答到我？因為佢有啲嘢係未必話100%啱嘅，咁嗰度可以做參考。做參考冇錯啦，就係、其實點解睇作者嘅辯駁咧？就係、你會知道，哦，原來人哋話我哋寫得唔好嘅地方，其實個作者有冇諗過？都有。咁你嚟緊要做啲咩話？你份功課其實係有讚有彈冇你讚。去冇錯啦，你去讚下人哋邊度寫得好，彈下人哋寫得唔好啊嘛。咁作者辯駁嘅地方，佢想辯駁嘅地方，一定係認為佢自己覺得點啊？做得點啊？做得好。做得唔一定好，至少冇錯啊，係咪啊？咁所以嗰啲應該會係你寫文嘅時候寫咩嘅地方啊？你會讚佢嘅地方咯，係嘛？如果佢認衰仔嘅，佢話：唉，對唔住啊咁樣，係啊，真係我寫到真係好狗屁不通啊咁樣。咁嗰啲係咩位啊？如果佢真係認衰仔嘅，咁即係證明嗰啲位係點啊？如果佢個作者喺呢個自辯嗰度認衰仔，唉，sorry 媽聲咁樣，即係點啊？唔係抄，唔好咁快諗抄先。咁如果一個作者會喺個自辯入邊認衰仔啦，即係有不足，但即係證明係又未至於自己錯。係啦，即係點都係有啲瑕疵啦，係咪啊？會承認自己錯，但係未至於係啦，咁既然有係瑕疵，咁你份功課係要點啊？你份功課係要做批評啊嘛，係咪啊？咁所以嗰啲瑕疵自然係點樣啊？你都可以批評下嘅地方咯，係嘛？其實可以㗎嘛，係嘛？因為你唔知道究竟人哋咩嘢做得好，咩嘢唔好啊嘛。而家個最大問題係，咁你去咪去睇下究竟人哋點樣寫，對方係做得好定係做得唔好咯？O 唔 OK 啊？嗱，都係嗰句，你見人哋啲自辯咧好誇張嘅，例如呢啲，你哋最驚我啲數字，咩 we assume that mean of 嗰個 intervention group is 15 to estimate using 咁樣，好啦，你知唔知道呢度佢辯解緊嘅係乜嘢？Estimated sample size is 46。sample size 係乜嘢 ？sample 咩係 sample？即係接受嗰啲人嘅訪問嗰啲數目。參與研究嘅人嘅數目有幾多個？46，但係前面有個字嘅叫 estimate 係乜嘢 ？estimate 點解 ？estimate 知唔知點解？唔知。estimate 解預測，所以成個加埋係乜嘢？預測呢一個實驗需要幾多條友？至少要46個人。呢個46個人點計出嚟嘅？你一大段睇唔明嘅嘢，係咪？好啦，咁但係假設呢篇文佢講最後佢用咗幾多個人？
多過幾多？多個本多過多過46啦，睇下知係咪啊？佢用咗點樣啊？幾多個人？ 64。嗱，你講咋呢個數字唔關我事啦。嗱，總之咧，佢用多咗46個人，啱唔啱？咁所以你喺寫文嘅時候，你係做 critique 㗎嘛，你係做評論啊嘛。咁點解好啊？多咗數據咯，即係佢計出嚟，佢預估其實呢個實驗係需要幾多個人㗎咋？淨係實際上俾多46個啫喎，實際上佢用咗幾多個啊？好多個。好多個，多過46個，咁就代表即係咩啊？呢篇文佢至少喺個參與實驗嘅人數上邊 good 咯，係咪啊？咁你咪可以參考下咯，寫嘅時候係嘛？其實千二字唔係好難寫㗎咋，係啊，淨係 sample size 都有排講啦，係嘛？咁所以咧，嗱，唔好話我教你，係啦，唔好話係我講啊，大佬，係啦，你哋咧揾文嘅時候咧，可以睇下篇文會唔會有呢一啲嘅 peer review report，然後點啊？參考下咯，你哋好中意㗎嘛？你哋最中意 comment 㗎啦，做 RCT， 唉得嗰廿幾條友咁少人 sample size 好細喎，係咪？參與實驗嘅數目嘅人好少喎，係嘛？你哋最中意批評呢啲嘢㗎啦，咁但係你點知自己批評嘅時候其實係真係少定多？你又唔識喎，係嘛？咁但係唔緊要㗎。批完咗先啦，係嘛？咁樣記住，人哋咧做自辯嘅時候咧係寫得好清晰嘅，係嘛？即係佢有解釋到點解係呢個數字，因為佢有一大輪嘢去解釋翻啊，其實原來我咧實質需要嘅數字係46個嘅啫，所以我而家已經點樣啊？做多咗俾你㗎啦，明唔明啊？咁所以你應該係要讚個作者㗎，去到你份功課嘅時候就讚佢，哇！真係即係嗰個 sample size 好點啊，個實驗嘅人數點樣啊？好充足啦，係嘛？原因係乜嘢啊？因為咁樣嘅實驗，用呢一啲咁樣嘅數據去支持，其實佢可能淨係需要幾多個啊？46個啫喎，好唔好啊？嚇！咁 Jasper 就會以為你係神童㗎啦，竟然識計呢啲 sample size 到底需要幾多個？係啊，咁記住啦，嗱，唔該，懶嘅話咧就精啲，知唔知啊？中意懶咧就精啲嚇，有答案參考嘅，係啦，咁所以咧嗱。我唔知你哋，但係如果你哋啲文咧咁啱揾到嘅嗰篇文咧，又有呢一啲咁樣嘅 peer review report 俾你自己睇嘅話咧，咁我會勸你咧好好論述份 peer review report。你其實唔使睇篇文嘅，你而家份功課其實要做咩啫？就係做評價篇文寫得好唔好嘛。其實實際上篇文講緊咩？其實唔係好需要知得好清楚，但係你最緊要清楚乜嘢啊？究竟篇文係唔係邊啲部分寫得好，或者邊啲部分寫得唔好？咁你咪睇下人哋點講咯，係嘛 ？OK， 係啦，嗱咁所以唔好話我教你啦，嗱 BMC 咧係其中一個咧公開透明啲嘅 database 嚟嘅，係啦，咁啊佢咧就多數嗱，你會見到咧好得意嘅，好得意嘅。通常咧喺個作者自辯嘅嗰個過程咧，佢都一定係逐個點去自辯嘅。例如點啊？例如有人頭先插佢話喂，點解你係用嗰本 diagnostic 嘅手冊係用舊嘅咁樣？係啊，點
點解係會用舊嘅 version？ 點解唔用新嘅 version 嘅咁樣？好啦，然後佢點講啊？嗱，認住呢個字，呢個咩字 Thank you。 ？Thank you。如果你喺個字變書入邊講 thank you， 即係代表咩啊？咩啊？差唔多寫完，梗係唔係啦。加下你嗱，講多次，我講多公面次，説話，我講多次。正面説話嗱，有人插你狗屁不通，你個字變嘅回應第一句就係多謝，咁即係點啊？虛心受教，多多指教嘛，係咪啊？即係代表即係點啊？即係你都一定有得做得唔好啦，係嘛？咁可以嗱，咁通常咧，佢講 thank you 咧，即係人哋插你狗屁不通，你都仲講 thank you 咧，就即係佢認咗衰仔㗎啦，明唔明啊？咁佢認咗衰仔之後，佢講乜嘢啊 ？After discussion 乜，你哋 design 係咩字 ？design 係咩？點解 design 係決定用點樣啊？你識睇羅馬數字啩？呢個係幾多1、2、3、4、四呢個咧5。五。你決定將一樣嘢由4 version 變成5，即係代表咩啊？ upgrade 咗咯。update 咗嗰啲 meta 咯，係嘛？咁所以你喺讚佢嘅時候，好啦，到你做功課，你可以讚翻佢乜嘢啊？唔係，佢 update 咗佢假設佢認咗衰仔啦，佢咧就話啊係啦，真係好多謝你啊，我都覺得應該要用最新嘅 meta 啊咁樣。咁喺佢份文章咧，佢就最尾改咗啦。我用最新嘅 meta 咁樣。咁到你去評論嘅時候，你應該覺得佢做得好冇啊？好咗。好，點解啊？因為啲 data update 咗咯。冇錯啦，因為用最新版本啊嘛，係嘛？咁所以咧，嗱，真係嘅，識做咧唔緊要，揾篇文係有呢啲 peer review report 嘅。你睇幾多字？哇哦！你睇揭都唔揭完，嗱，總共有11版，未計埋11版，我求其開一篇出嚟嘅啫喎，好嘛？好啦，你哋再睇睇呢個咩嚟 version 2。 ？Version 2即係乜嘢？即係佢有啲嘢又會再好啦，少少嗱，呢度字變完之後，知唔知字變完要點樣？出翻個新嘅。出翻個新嘅，好啦 ，submit 解乜嘢？交咗嘅。交咗啦，即係佢交咗個新嘅 version。好啦，然後又點啊？又係兩條友睇咗。又係兩條友睇咗，跟住又點啊？又作者會又 respond 咗。再狗屁不通，又。跟住佢點啊？跟住又話個作者佢多謝又佢再點啊？出咗第二個 version 咯。係啦，即係佢又再講話啊，係喎，點啊？多謝你喎。呢句咩啊 Thank ？Fans 即 you。係點啊？有多虛心受教，謝。係嘛？虛心受教係嘛？即係冇嘢好講啦，係嘛？即係感到俾你捉到，唯有講句虛心受教啦，係嘛？無地自容，你睇下幾多字？你個功課唔使做嘅，揾到就得㗎啦。揾到就得，有幾難揾啊？係啦，係得喎。好啦，跟住呢個咩嚟㗎？又嚟一次，又一樣，又再一點啊？樣，再 thank you。又再交過，然後又嗰兩條友又點啊？又插過佢，又讚過佢，狗屁不通咁樣，係啊！嗱，你會見到咧，呢個人點樣啊？第一次交嘅時候，佢喺咩度？呢個人第二次交嘅時候喺咩度？好啦，呢個人第三次喺咩度？第四次咧？唔喺度，即係點啊？代表知唔知？即係嗰個人要插嘅插晒啦，係啦。所以咧，見到如果嗰啲 reviewer 個名唔見咗，即係代表點啊？即係佢要講嘅講完啦，係啦。咁咧，你見到到最後咧，插到最尾咧，剩翻一個人叫乜嘢啊？啊，
叫個 Christy 嘅人啊，係啦，即係佢插咗總共咧呢份文咧俾人狗屁都不通咗6次，係啊，咁最尾先點樣啊 ？accept 即係解咩啊？接受咗。接受咗 publish 咧。出版咗。冇錯啦，係啦。咁所以咧，呢啲全部都係啲咩咧？呢啲全部都係啲我會覺得你可以參考下嘅嘢嚟嘅，好嘛？即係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咧，你自己可以參考下嘅部分嚟嘅，係啦，可以參考下嘅部分。嗱，唔係叫你抄，千祈唔好抄。係啦，抄咧就幫但係咧，你掉入 ChatGPT，唔好改佢先，你起碼叫佢譯咗做中文，你睇一次先啦。如果入邊人哋問候緊佢咁點算啊？你 call 埋落去啊？係咪？你睇咗先，究竟人哋係點樣評論緊嗰篇文？跟住你攞咗人哋個意思之後，你再用自己嘅文字寫翻落 ChatGPT 度，叫 ChatGPT 點樣啊？幫你係嘛？潤色一下你嘅文筆咯，係嘛？可以㗎嘛？呢一樣嘢 O 唔 OK 啊？嗱，所以啦，記住啦，嗱好多嘅係啦，好多嘅係啦，我記得咧有人係睇下先啦。可能即刻咩啊？我即刻冇講。真係㗎，我應該聽。嗱，呢兩個真係勁。OK。好一個乜嘢？買啲嘢，超級講聲。好啦，嗱，求其揾篇文，係啦，求其揾篇文。好啦，嗱，再一次重申頭先有教過嘅。睇標題，跟住點啊？冒號之後點啊？後面，所以你要用咩 checklist 呢一篇文 ？Cross-sectional，O 唔 OK？好啦，跟住碌落去，呢個咩字？A review report，你睇篇文都俾人抄好多次嘅，係啊。咁你可以點啊？參考下人哋點寫 ，O 唔 OK 啊？嚇，係啦。咁所以咧，嗱唔好話我教你，但係咧你自己識寫唔緊要嘅，睇下一篇咧，睇下人哋會唔會有得寫，係啦。嗱，你哋揾 BMC 嘅時候咧，你哋唔好咁蠢啊，係啊嗱。記住 BMC 咧，其實佢係一個好大嘅 database 嚟㗎。咁咧，你哋多數會用得着嘅咧，應該係咧，嗱你拉落去咧，你哋如果係做 mental health 啊，或者一啲比較 sociology 社會相關嘅嘢咧，你其實撳入去 psychology， 你就會跳咗呢版㗎。咁應該咧有樣嘢叫 BMC psychology 嘅 BMC psychology。咁你撳入去咧。咁咧，你將啲 keywords type 喺呢度，係啦，你將啲 keywords type 喺呢度，係啦。例如，咦，中意做 horticulture 嗰個走咗啦，哦，係啊。
肚肉，唔係個水樽喺度，應該未走，係。真係咩啊？我肚痛。普通話真係哦，唔係喎，我唔係講嗰個，我講嗰個喎。哦，唔係真島犬喎。係啊。好啦，記住，認住呢個 database BMC psychology。但係喺你交功課嘅時候，嗰個 search strategies 可唔可以話你用咗 BMC 啊？如果唔係就仆街㗎啦，你可以行。你要點樣？你要跟翻我上次教你寫嘅嗰個方法，用咗即係 Jasper 成日平時教你哋咧咩用 EBSCO 係咪啊？有冇少少印象啊？EBSCO 啊咩嚟㗎？啊！點算？未清晰。我要請佢老人家過嚟。EBSCO 咩嚟㗎？EBSCO 咩嚟㗎？search 嘢嘅，唉都好，有啲靜啊！如果唔係 Jason 真係瞓唔着啊咁啊，大佬佢平時咁激情咁樣人講嘢講，教咗你哋咁多次，你哋 EBSCO 係咩你都答唔出，真係暈喺度啊！真係點算啊？嗱，記住啦，你寫份功課 search strategies 嘅時候，就唔該你行路靜咁寫。但係咧篇文咧冇人話你一定要咁樣行路靜揾出嚟㗎嘛，係嘛？嗱 BMC psychology 頭先教過你嘅，我打錯字啦，by the way university 啊，係啦，你做 university students 啊嘛。好啦，跟住我哋睇下先。好。嗱，如果佢前面有個 correction 咧，即係解咩啊？知唔知啊？有啲嘢有改過嘅，即係有啲嘢有錯啦咁樣，所以其實冇所謂嘅。好啦，我記得你係做呢篇嘅類似嘅嘢。好啦。睇下先，呢篇唔係 open access 我俾，係咪 open access 啊？係 open access 嚟㗎喎，睇先。好，好啦，好啦。如果你係想做 university students 個 mental health issues 喺 COVID-19 期間個問題，好啦，跟住然後你揾到呢篇文啦，假設。然後你一撳入去，依篇文似乎寫得唔錯，俾人插得好笑，係咪啊？咁但係你一樣可以睇下咧，究竟人哋咧係點樣講嘅？係啦，好啦，例如，依啲就係好重要嘅地方啦。例如，佢呢句講咩啊？其實佢呢篇文咧，嗰個題目咧係希望去睇下究竟一啲 international students 即係國際生啦嚇，究竟會唔會佢哋喺面對壓力嘅時候係相對上會脆弱一點咧？咁樣喺 COVID 嘅時候，即係嗰啲 university students， 咁所以佢就 suggest 乜嘢啊？佢就 suggest 咧啊！既然你要講到呢一樣嘢咧，你應該喺你篇文入邊咧係有提及到一段文字，係會去解釋翻究竟你揾到出嚟嘅數據同
嗰啲國籍 student 本身佢讀自己本地嘅大學嘅時候，佢受到嘅嗰個壓力，面對壓力嘅時候，嗰個脆弱嘅程度係咪一樣呢？脆弱嘅程度係咪一樣呢？咁咧，其實佢呢啲全部咧都係一啲咧，我哋會叫做啦評論啦，好唔好啊？咁所以咧嗱，最後呼籲認住佢啦，知唔知啊？呢、個 database 係啦 ，BMC 大學 psychology 係啦。咁啊，即係當然你哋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文章嘅，係啦。例如中意做頭先講嘅係啦，中意做 university students mental health 係嘛，好多嘅係啦。咁你可以睇下唔同嘅文章，睇下邊篇啱自己合眼緣嘅，再睇下邊一篇佢係多呢啲咁樣嘅 comments 嘅。咁即係點啊？有得參考。有得參考咯，係嘛？嗱，記住啦，不過我提你哋一樣嘢，我提你一樣嘢。如果佢篇文章寫完，有人即係呢啲人會俾意見㗎嘛，係咪啊？佢俾完意見咧，個行規係一定要覆佢嘅。即係例如佢話你依一個部分寫得非常好，你要話多謝。你呢個部分寫得狗屁不通，都要講多謝。咁所以咧，佢講完多謝之後咧，通常個作者係一定要做少少改動嘅，又或者佢會做一啲自辯嘅，解釋翻究竟佢點解覺得自己寫得唔係狗屁不通。雖然你話佢寫得狗屁不通，好啦，咁所以你可以喺呢度揾到嘅，大多數都一定係啲咩嚟㗎？到最後出嚟嘅都係一定係啲咩嚟㗎？呢篇文做得好嘅地方嚟㗎，好嘛？因為你呢啲係由個 draft 變成一篇文嘅嗰個過程嚟㗎嘛，係嘛？即係佢原先呢啲地方寫得唔好，俾人揾咗出嚟之後咧，佢就改翻好佢。咁所以 at the end of the day 到最後咧，佢出嚟嘅嗰啲位應該係寫得好嘅。所以你咧係可以睇翻究竟佢要人改啲咩，然後佢改咗啲咩，咁你咪因應住點啊？執嗱，再教得淺白啲。好啦，如果一個人一開始話你咧點樣喎，你聽咗佢嘅意見之後，你點啊？你改翻好佢啊！我咧就應該會點樣做喎，真係跟住你嘅意見。好啦，結果整體嚟講，再有第三個人睇，哇乜你個人咁樣嘅，咁佢會睇到嘅係你嘅咩啊？你改完之後，假設你一個貼命仔有個整容嘅，同你講，嗱你要點樣整，好啦，你整完啦，跟住然後有第三條茂利行過，望到你，哇你點啊？幾靚仔喎！咁所以呢啲你全部參考嘅應該係乜嘢啊？呢篇文章嘅好處或者靚仔嘅地方，同埋因為佢改完㗎啦，係咪？佢改完㗎啦嘛，改完就應該 suppose 變靚仔咗嘅，整咗容之後就變靚仔咗嘅，好唔 OK 啊？所以咧，你喺入邊參考嘅，例如 over comments， 例如佢講啊，即係巴巴巴話你個依個嘅好 interesting 喎，或者咧其實有一個 adequate number 嗰啲，嗱呢啲可以照抄啦，當然。好啦，佢例如呢條問題，佢問有冇 perform power analysis， 即係佢有冇去睇下究竟呢篇文章嗰個信效度有幾強？結果佢個作者就答翻佢一大串嘢啦。咁所以咧喺你寫文嘅時候，你可以點樣啊？你咪可以讚翻佢咯，係嘛？嗱，依家有個人去批評你，究竟你有冇做好呢一件事？然後咧你就答翻佢，我有做好呢啲嘢。所以去到你份功課嘅時候咧，
你應該係直接讚佢做咗呢啲嘢，做得好嘅，明唔明？明唔明啊？係啦，所以咧嗱，今日咩都假，落堂之前，我俾少少時間大家揀一個你感興趣嘅題目，然後咧試下喺個 BNC 嗰度咧揾唔揾得到，係啦 ，OK， 揾下係啦，睇下有冇 horticulture 啦，係啦，嗰個好似想做 horticulture， 係啦，你睇下有冇 university students 啊，係有啲唔舒服，早啲入房企休息啦，係啦，咁樣。嗱而家咧就答4啦，咁咧嗱我就俾啲時間大家揾，咁我咧就會喺度坐到8點嘅，咁如果你揾到，咁啊恭喜你咯！恭喜你啊！揾到就揾到啦嚇。咁對於功課有咩問題就出嚟問我啦，好唔好啊？如果冇咩問題，又想翻屋企揾下個 WiFi 快啲嘅，你覺得咁就你自己決定啦，好唔好？好啦，係咁啦。